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想同大家 share 一個好簡單嘅食譜，基本上只需要3種材料就可以整成呢個咁好味嘅 pancake 啦。呢個食譜完全係零失敗，唔需要特別多嘅工具，亦都唔需要特別嘅技巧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嚟睇下點整啦。材料呢就好簡單，只需要1隻雞蛋、1杯自發粉同埋1杯牛奶呢3種材料。如果你屋企有粟粉同埋雲呢拿香精都可以準備，如果冇都唔緊要。做法好簡單，只需要將1隻雞蛋同埋1杯牛奶倒入自發粉入面，然後將佢攪勻。如果你屋企冇呢個發蛋器嘅話，其實唔緊要，你用隻叉都可以㗎。記得要先將個蛋黃攪散，然之後呢就再將成個 mixture 攪勻，咁就可以㗎啦。當你攪到見唔到白色嘅自發粉，其實呢一個粉漿呢就已經準備好㗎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個 pancake 外面脆口啲，亦都想佢嘅味道香啲嘅話呢，就可以加入1茶匙嘅粟粉同埋1茶匙嘅雲呢拿香精，然後將佢攪勻。當你攪到個粉漿完全冇晒粒粒，冇晒白色嘅粉呢，你嘅粉漿已經準備好啦。因為我哋係用自發粉嘅關係，其實唔需要太介意話會唔會太大力去攪啊，或者攪得太輕力，只要個粉漿係攪勻就可以啦。而家我哋可以準備煎我哋嘅 pancake 啦。首先呢，就開中火，然後呢，就倒少少油，平均咁樣分佈喺個煎 pan 上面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其實我個煎 pan 上面真係得好少油嘅啫。咁就等大約30秒，等啲油熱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翻頭先我哋量牛奶同埋自發粉嘅嗰個量杯，滗大概半杯嘅粉漿，然後就由煎 pan 嘅中間慢慢咁樣落去。咁你一路倒落去嘅時候呢，其實就好自然咁樣就會形成咗一個圓形噶啦。倒咗個粉漿落去之後呢，就千祈唔好喐佢。呢個時候係完全唔需要掂佢嘅，慢慢就會見到有啲泡泡呈現出嚟，就係因為我哋用咗自發粉嘅關係，咁自然就可以令到我哋有一個好鬆軟嘅 pancake。我哋大概等1分半到2分鐘，你會見到個 pancake 邊呢越嚟越多泡泡，同埋你都會見到呢佢嘅側邊有少少脹起咗嘅。咁就可以用個鑊鏟試下鏟起個 pancake。如果佢係好輕易咁樣俾你鏟起，完全唔黐住嗰個鑊鏟嘅話呢，咁其實呢一邊已經煎好咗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反轉佢去另一邊。同樣地，另一邊呢，我哋亦都係唔需要去喐佢或者掂佢嘅。咁呢，就等佢慢慢煎，大概亦都係煎1分鐘到1分半鐘到啦。咁你嘅 pancake 呢就已經煎成啦。咁我哋呢就再一次用個鑊鏟，好輕輕咁樣將佢鏟起，反轉，睇下佢係咪已經變咗金黃色。如果佢已經變咗金黃色嘅話呢，咁你嘅 pancake 已經完成㗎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將頭先嘅步驟重複。咁其實我呢一個食譜嘅份量呢，如果你係煎翻同樣呢個 size 嘅話呢，就大概煎到4塊 pancake 啦。我就中意將2塊 pancake 夾住一齊嚟食嘅，咁就真係大概2個人嘅份量。其實你係可以整大塊啲、細塊啲，隨你自己喜歡嘅。而其實我用翻呢一個量杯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唔想洗多一樣嘢。咁有啲人就中意攞個匙羹啦，攞個湯羹啦，隨你喜歡，好隨意嘅啫。咁而家我哋全部 pancake 都煎好晒之後呢，你就可以隨意配搭你自己喜歡嘅水果或者其他醬料啦。我今次呢就用咗士多啤梨，再加上呢我最中意嘅 maple syrup。我覺得呢個 pancake 配 maple syrup 呢，簡直就係絕配嘅。咁其實你都可以加蜜糖啦、雪糕啦，你可以加其他嘅水果你自己中意嘅。呢個咁簡單又鬆軟嘅 pancake 就已經完成啦。
呢個食譜真係好簡單，可以做早餐，都可以做下午茶。有陣時想食少少甜甜地嘅食物就最適合啦。其實我覺得都好適合用嚟做親子活動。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嘅話，都不妨可以試下同佢一齊整。希望你哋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